大家好，問你一個問題先，有冇試過覺得 AI 工具多到頭都痛呢？每個禮拜都有新嘅 model、新嘅 platform，仲有新嘅 game changer。Mobot 出咗，以前叫做 Cloudbot、Claude 話係 N8N 嘅殺手，仲有 Lovable 等等等等。你啱學咗一樣嘢，新嘅又出嚟啦，然後你就諗係咪要轉呢？搞到最後咧，樣樣都學到少少，冇一樣係精嘅，係咪覺得見慣見熟呢樣嘢？今日我想分享一樣嘢，改變咗我點睇 AI，唔係要揾最好嘅工具，而係要堅持用一樣工具。另外，我會即場同你哋一齊做一個 AI agent，一個幫你回覆 email，用你自己風格嘅一個助手。我哋開始啦。喺講點做之前，等我先俾你睇下點解我哋要咁樣做。呢個咧係我哋今日咧會整嘅 workflow。你俾佢一封你收到嘅 email， 佢就會生成一個回覆。但係呢個回覆唔係普通嘅回覆，係睇落去同你親手打嘅 style 係一樣嘅回覆。呢個就係我嘅通，我嘅風格。我平時寫嘢係咁樣噶啦。如果你直接用嘅 AI tools 咧，好似 Gemini 咁咧，會係點咧？都 OK 嘅，但係好 generic，唔似我咯。呢個就係自己整 workflow 嘅分別。你唔係淨係用 AI，而係你令個 AI 去為你服務。最正嘅就係成個嘢都係整咗唔使20分鐘。今日我哋一齊嚟整佢啦。我哋今日會 cover 以下嘅嘢。首先，我會解釋一下我建議新手用 OpenRouter 嘅原因，唔係因為佢係最好，係因為佢係一個最聰明嘅起步點。然後我會分享一下我點樣揀唔同嘅工具使用嘅底層邏輯。之後我哋就會一齊整個 workflow， 一步一步嘅。喺完成咗之後，你就會有一個今日就可以使用嘅 AI workflow。但係更重要嘅係，你會有一個正確嘅心態，幫你去繼續創造落去，做唔同嘅 workflow project。準備好未？我哋由 OpenRouter 開始講起。OpenRouter 係乜嘢嚟嘅呢？諗佢好似一個 AI models 嘅萬能遙控器，一條 API key 你可以用到10幾個 models。OpenAI 嘅 GPT-4、Anthropic 嘅 Claude、Google 嘅 Gemini、Meta 嘅 Llama， 仲有好多，全部都係透過一個 interface。最重要嘅係香港嘅地區係全部都用到嘅。點解一條 API key 可以用10幾個 models 係咁重要呢？因為喺 AI 界咧，我哋知道個變化係超級快嘅。舊年咧，人人都仲講緊 GPT-4 最勁，然後 Claude 3出咗，然後 Gemini 2嘅系列、2.5 嘅系列，然後而家每個月都有新嘅 model 推出，而且唔同嘅 model 擅長嘅嘢都唔同。Claude 寫曲好犀利，同埋出 content creation 好嘢。Gemini 咧，影像咧非常之勁。我哋發覺已經冇一個係全能嘅 model。當你整 workflow 嘅時候咧，你要試下 test 下，試下 GPT， 試下 Claude， 試下 Gemini， 睇下邊個 work， 快速試錯。如果每個 provider 都分開 sign up， 多個帳號，多條 API keys， 仲有好多帳單俾你，咁你會拖延你嘅進度。OpenRouter 咧就解決咗呢個問題啦，一個帳戶，一條 API key， 一張帳單。最正嘅就係你可以好簡單轉一個 config 就可以試到唔同嘅 model。想試 Claude 唔用 GPT-4， 改一個 setting 搞掂。對學習嚟講，呢個係最重要嘅，因為你可以做唔同嘅實驗，你可以做出快速咁比較，你可以揾到你最啱嘅 model for 你個 use case， 唔使好麻煩咁管理唔同嘅帳號。有人會問，咁係咪會貴過直接用呢啲咁嘅 model 㗎？老實講，貴少少。OpenRouter 咧喺上面做咗少少 markup，但係呢個都係好值得嘅。如果你唔去做，
嗰個損失係更加大嘅。等你確認咗你個 workflow 係 work 嘅時候，你就可以嘗試去官方嘅 provider 嗰度可以更加慳錢。但係呢個係 production 嘅事，而唔係學習嘅事。我哋學習嘅時候就可以繼續用 Open Router 啦。呢個咧就帶到我哋去一個更加大嘅觀點啦。真正嘅問題係唔係邊一個係最好，真正嘅問題係點樣可以停止繼續追逐呢啲新嘅嘢，而係開始去建立、去建設。等我分享一下我嘅經驗啦。我整系統咧已經整咗好多年啦 ，software、automation、AI workflow。我犯過好多嘅錯誤，其中最大嗰個就係周圍去試唔同嘅工具。每次有新嘢出咧，我就諗，哇，呢個掂啊，呢個就係我要嘅嘢啦。然後花咗幾日嘅時間去試一樣新嘢，跟住咧又另外一樣新嘢出咗嚟，我又轉。咁結果咧，我好多嘅工具我都識少少，但係就冇一個精。更慘嘅就係我其實係冇 build up 到一啲有意義嘅嘢出嚟。呢個情況係我意識到一樣嘢之後就改變咗嘅。堅持重要過追逐好嘅工具。最好嘅工具其實唔存在嘅，每個月都有新，每個月都唔同。但係你嘅經驗、你累積嘅知識、你 build up 咗嗰啲 muscle memory 去建立呢個咧係會累積嘅，亦都係一直會跟住你嘅。所以我建議嘅就係揀定一套工具，持續去用。對於我嚟講咧，係 N8N 做 automation。Open Router 做 LLM access，Notion 咧就做 interface， 係咪最好嘅組合？我唔知道啊，但可能係啊，亦都可能唔係。但我一直都有用，我 build 一啲真實嘅系統，我幫到一啲真實嘅客戶，呢個就係最大價值。呢個價值係大過每一個新嘅工具。如果你睇緊好多條片，覺得好惆悵，停止再去 research。開始起啲嘢，揀 N8N 啦，揀 Open Router 啦，做一樣嘢，然後再另外一樣，然後再另一樣，一樣一樣咁樣嚟。呢個先係真正學 AI 個方法，唔係睇唔同嘅 YouTube 頻道，而係靠行動。我唔係話永遠都淨係黐住 Open Router 嚟用，凡事都有適當嘅時機。我嘅諗法係 POC 嘅階段。Proof of concept， 我哋用 Open Router 試驗比較唔同 model， 我哋好快速咁樣去測試。喺 validation 嘅階段咧，當用戶真正去用緊你嘅系統、你個 workflow 嘅時候咧，你就會知道佢係咪 work， 你就可以 validate 知道啦。喺 production 嘅階段，呢個時候你就可以考慮係咪需要轉翻去官方嘅服務。點解？其實有兩個原因嘅。第一就係個 cost 啦，官方嘅 cost 咧通常都會比較平，因為咧少咗個中間人。第二就係個信任啦。當你服務呢個客人嘅時候咧，佢可能會覺得你用翻 Google Cloud Platform， 你用 AWS 好似係有信心啲喎。但留意個次序係先去建構，然後去驗證，再去改進。唔好喺未有人用之前咧，就係咁不停去盲摸改進。呢個我哋叫做 premature optimization。佢係咧令到好多 project 死嘅原因，多過咧佢寫曲定寫得唔好。好啦，我哋嘅 lecture 講完啦，我哋開始嚟整嘢。首先 set up 個 Open Router， 我哋去 openrouter.ai， 撳 sign up。你就可以用 Google、GitHub 或者 email 去 sign up， 我就揀咗 Google 快啲啦。入到去咧，你會見到個 dashboard， 撳 sidebar 個 keys， 咁咧就可以 create 一啲 key 出嚟啦。改個名叫做 N8N Email Agent。copy 好條 key，
好好保管條 key，你會喺 N8N 嗰度會用到嘅。我哋先講講個 billing。OpenRouter 用 credits 嘅，你可以用信用卡加一啲 credits。測試嘅話唔使好多，5蚊10蚊美金就夠用噶啦。有啲 models 仲係 free tier 免費，可以輕度使用。呢度你可以睇到所有 available 嘅 models，pricing 好透明，按 token 收費。我哋嘅 email agent 會係用到 GPT 4.2 mini，quality 同埋速度仲有價錢都係平衡好好嘅。但記住一樣嘢，你可以隨時轉，呢個就係 OpenRouter 嘅勁之處啦。好， API key 準備好啦，我哋就去 N8N 啦。我假設你已經 set up 好 N8N， 如果未嘅話，睇我之前嗰條影片有點樣揀 VPS 同 set up N8N， 條 link 喺 description 嘅描述欄嗰度。開一個新嘅 workflow， 我哋撳 New Workflow， 我叫佢做 Email Reply Agent。今次 demo 我哋會用 N8N 內置嘅 chat 界面。撳入去個加符號 ，search when chat message received， 加入去。咁我哋就有一個 chat UI 同我哋嘅 AI agent 互動，最啱測試我哋調整一啲 email 嘅 reply。而家最神奇嘅部分就係我哋會加一個 AI agent 加入去 ，connect 去 trigger。AI agent 好勁㗎，佢幫我哋處理咗好多對話嘅流程。你會見到 AI agent 入邊有幾個 connector、chat model、memory 同埋 tool。撳 chat model 下面嘅符號 ，search OpenRouter。係啊 ，N8N 原生就 support OpenRouter， 正。撳入去 credentials，create new credentials。API key 咧，你就貼喺呢度，將頭先嘅 API key， 我哋會用已經 set up 好嘅 key。model 咧就揀 OpenGPT 4.1 mini，quality 速度同成本都啱啱好。跟住我哋撳入 AI agent 嘅 memory 下面加個符號，去揾 simple memory 加入去。咁 AI agent 就會記得我哋嘅對話，我哋可以慢慢同佢調整一啲 email 嘅 reply， 唔使一次過生成，我哋可以同佢一齊去 iterate。而家呢個步驟，佢會設定你嘅 system prompt。呢度有個 tips 俾大家，唔好 copy 我嘅 system prompt， 你可以生成你自己風格嘅。點做？我哋先開個 browser 去 Gemini、Google Gemini 嗰度。又或者用 ChatGPT、Claude， 你中意邊個都得。我哋用 AI 嚟整一個 AI 嘅 system prompt， 係咪好 meta 呢？呢個 prompt 我用嘅就係 Generate a system prompt for an AI email reply agent that writes replies matches my tone and style. Below are samples of my emails. Don't provide full email samples in the prompt. 然後下面貼3至5個你真實嘅 email reply。你越俾得多 sample，Gemini 就學越了解你嘅風格。短 email、長 email、正式嘅或者 casual 嘅，俾多啲變化佢。就係咁，你就有一個自己個人風格嘅 system prompt。copy 咗佢啦，跟住翻返 N8N 呢度，喺 AI Agent Notes 入邊揾 System Prompt 嗰一格，貼落去。記得喺最底嗰度，我哋加多一句。落到最底，
If the user asks for changes, we revise the reply accordingly。咁我哋就可以開埋呢個 memory 做 refinement 呢個功能啦。搞掂，你嘅 AI agent 而家用你嘅風格嚟寫，唔係一啲 generic 嘅助手咁簡單啦。好，我哋而家 test 一下 run 個 workflow。喺個界面打 Hi Alvin, I saw your video on NXN and I'm interested in learning more about AI automation for my business. We are a small marketing agency with 10 people. Do you offer any courses or consulting services? Friends Sarah。 咁然後睇下，我哋有個 reply 啦。Hi Sarah。Thanks for reaching out. I don't offer courses right now, but I do provide consulting to help small teams like yours leverage AI automation. Let me know if you want to discuss how we can get started. Cheers, Alvin. 正。如果我想修改一下呢，我就會發揮 memory 嘅作用。假設我想佢加埋一個我可以幫佢哋做 training 嘅功能。Please revise my reply to mention that we also offer training for the agency about AI。 然後個 agent 真係幫我改咗個回覆 email， 用嘅真係我嘅 tone 同埋 style。呢個 workflow 就係咁啦。你生成啦，你可以調整啦，你可以攞到你嘅 email reply。仲有啲咩可以做？其實呢個可能性係無限嘅。而家你整好咗呢一個，諗下可以做啲咩 ？Connect 去你嘅 email inbox，email 一收到之後，佢就自動 reply 做一個 draft 嘅回覆，加一啲 webhook trigger， 透過一個 API 可以任何嘅 app 都可以 send email 過嚟，駁去 Notion 嘅 database， 將所有嘅 email 都去一個地方，去方便客戶嘅溝通管理。整個 mobile shortcut 出街咧，你隨時可以 draft 一啲回覆。重點係一旦你明白咗呢個 pattern， 你就可以改任何嘅嘢。呢個咧就只係開始，咁就完成啦。你嘅第一個 AI agent 整咗唔使10分鐘，用呢個 tone 同 style 嚟寫 email， 隨時都得。呢個就係我哋講嘅建設，而唔係追逐。你唔需要了解每一個 LLM， 你唔使識得比較50個工具，你揀你啱嘅一套工具，你持續去創作。而家你就做到啲好有用嘅嘢啦。總結一下，我哋今日講咗3樣嘢。第一 ，OpenRouter 咧係最適合新手嘅，因為咧你可以用一個 API 就用晒市面上主流嘅 LLM， 你可以好快速咁做實驗。第二就係最好個工具咧，其實係唔存在嘅，最重要嘅係你堅持用一套用嚟標嘢，用熟佢。第三就係今日咧，你請咗一個 AI agent 啦，係一個你自己風格幫你寫 email 嘅助手。喺呢度，我再俾你一個挑戰，唔好就咁停咗喺度啊！攞你今日學到嘅嘢去標一樣新嘅嘢出嚟。可能係一個會議記錄嘅 summarizer， 亦都可以係你客戶嘅 FAQ 嘅一個 bot， 亦都可以係一啲 content idea 嘅 generation， 係乜嘢都唔重要。其實最緊要係你要繼續堅持去創造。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你下一步想標啲乜嘢嘢啊！每個留言我都會睇嘅，因為我好想知道大家嘅 idea。如果呢條片對你有幫助，記得撳 like 撳 subscribe。我每個禮拜都會出一啲 N/N AI 自動化同埋唔同 tech 嘅教學。如果你想同其他同路人一齊學 ，join 我哋嘅 Extra Venture 嘅 community 係免費嘅。我哋嗰度會分享好多唔同嘅 N/N 嘅 template， 有好多唔同嘅資源，仲有一啲挑戰，每個月嘅挑戰。條 link 喺下面描述欄嗰度。如果你想針對你具體嘅情況，想攞一啲指導咧，可以 book 一個
免費嘅 consultation，我會同你傾一傾啦，俾一啲意見你喺呢個 AI 嘅旅程。如果你係公司有一啲 business 嘅查詢咧，你都可以 book 時間約我哋去傾偈嘅。條 link 咧亦都喺下面描述欄。多謝收睇，我要保持堅持，繼續創造。我哋下條片見。